過平日咧，我哋食嘢嘅時候咧，食早午晚餐嘅喎，係咪？你都有食噶啦，有冇做嗰個計劃，或者有冇選擇食一啲乜嘢食物咧？嚇，咁而且有冇諗過食物嘅種類係咪真係夠多樣化同埋有營養價值嘅咧？咁我記得我之前咧係未認識營養免疫學嗰陣時啊，我就冇呢個諗法嘅喎，完全冇諗嘅喎，我只係揀選自己中意食嘅嘢嘅啫喎。咁我記得嗰陣時早餐咧，因為趕翻工8點鐘要翻學校，所以我好求其食個包飲杯嘢，咁啊匆匆忙忙翻到學校就做嘢啦。咁咧到中午嘅時候咧，因為得嗰半個鐘頭食飯好短啦，咁有陣時我都唔想學校食啊，咁我就或者叫個外賣飯盒食完啦，跟住又繼續準備沖啦，沖下一場嘅小朋友又翻嚟啦嘛，係咪？咁夜晚黑工作忙喎，咁我又要進修，好多時都唔翻屋企食，又喺外邊食，咁啊屋企食嘅次數都唔多。咁試問一下我咁嘅食即係生活方式咁樣食咗3餐飯，試問我哋嘅細胞係咪有營養嘅咧？咁所以不知不覺咧，咁我就大約喺2012年嘅時候咧，發現我個身體咧出咗問題，就係我自體免疫失調啊，就係患咗風濕科嘅皮肌炎啦。咁嗰陣時咧，我發現咧，我手腳腫晒啦，咁就係坐低起身都起唔到喎，有人扶住喎，揸支筆就揸唔到喎，真係好大鑊啦，係嘛？好驚㗎啦喎！咁經過醫生嘅抽血檢驗咧，自己患咗呢個病，要食大量嘅類固醇喎，咁啊控制住個病情啦。諗住都冇乜嘢，好似好穩定落嚟。點不知不幸嘅事又發生喺2015年嘅時候咧，尾龍骨又生埋一粒瘤喎。哇！醫生話要割嘅喎，如果唔割咧，又即係好壓住我神經線，好大件事嘅喎。哇！喺呢個咁無奈嘅時候，我先至醒覺。好彩我貴人劉秀英話俾我聽，我嘅體質唔改變咧，我就算割咗呢粒瘤再生嘅喎。咁我當時唔想做手術啦。好彩我認識咗營養免疫學喎，我知道營養免疫學咧真係好好喎，幫到我喎。咁咧就我嘅貴人啦，咁樣同我講，我要飲食要均衡啦，食多啲即係天然植物嘅蔬菜水果呢啲喎，多樣化嘅飲食啊，要好重要嘅喎。咁我從此之下咧，我就真係咧養成一個好好嘅生活習慣，同埋咧健康嘅飲食。咁所以咧多樣化嘅飲食不可少，係非常之重要㗎。咁大家想唔想咧了解一下乜嘢係多樣化嘅飲食咧？想唔想了解下？我相信大家都想知，大家都想擁有健康，係咪？咁不如咧，我哋咧請我哋今日嘅講師啦，專業嘅講師李應君，同我哋講解下多樣化飲食不可少呢個課題。有請李應君，唔該。好多謝 Winnie 嘅介紹嚇，係我係李應君啦。今晚咧好開心可以同大家喺呢度分享一個好重要嘅話題，就係多樣化嘅飲食不可少。頭先都聽咗主持人啦，哇！以前為咗工作啦，早餐、午餐、晚餐都唔係真正食俾細胞需要嘅。係佢自己冇辦法嘅情況下，因為時間緊張嘅時候就隨意填飽個肚，係嘛？咁對身體係唔好嘅。所以咧，我哋今晚咧就嚟睇下點樣多樣化不可少呢個飲食啦。我哋嘅身體咧，你想象下就好似一座精密嘅機械啊。咁咧，佢需要各種各類嘅營養嚟保持最佳嘅運作狀態啦，係咪？跟住咧，我哋會一齊嚟探索點解多樣化飲食對我哋嘅健康咁重要，同埋咧點樣透過飲食嚟支持我哋嘅免疫系統，同埋我哋即係嗰個身體嘅機能啊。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吧。第一幅，首先我諗咧，我哋嘅身體其實咧就好似一架汽車啊，你想象下就好似一架汽車咁樣嘅。如果一個零件咧出咗問題，你敢唔敢將呢架車去大馬路度駛啊？唔夠膽係嘛？因為咧架車會失去平衡啊。當佢失去平衡咧，就會失去安全。所以呢個咧正係我哋咧一般人咧一病咗咧就諗住食藥啊，頭痛就醫頭，腳痛就醫腳，甚至咧
身體缺乏乜嘢就去食乜嘢，補充乜嘢，但係忽略咗咧身體就好似呢架車咁樣，係需要維持平衡嘅。人體咧係統一嘅整體嚟噶嘛，各個系統啦、器官啦、細胞啦，佢會協同佢運作嘅，保持平衡嘅狀態。咁如果係一個系統失靈咧，整個身體都會受到影響嘅，係咪？即係比如頭痛啦，好多時啲人咧就覺得頭痛都係個頭嘅問題喎，但係咧可能頭痛係個肝臟嘅問題喎。如果肝臟冇辦法正常嘅運作，冇辦法正常嘅排毒，咁血液裡面嘅有害物質就會累積噶嘛，所以咧就會引發頭痛啦。所以我哋咧講健康咧，唔能夠話只係即係聚焦於單一嘅器官啊，係要整體嘅，整體去睇嘅。呢個亦都係話點解我哋需要全面嘅營養去滋養我哋嘅全身，唔係去補個腦、補個肝、補個腎，真係要全身去調理嘅。係一幅，係。哇！既然我哋嘅身體係一個整體嘅，咁點滋養我哋身體嘅方式應該係全面噶嘛？就好似起樓，你大家睇到嗰啲樓咧，哇！即係有鋼筋啦，有水泥啦，咁啊，仲有嗰啲柱啦，咁啊，需要各種各類嘅搭配先至能夠穩固噶嘛。如果有鋼筋冇水泥，起唔起到樓啊？唔得噶喎，係嘛？所以我哋嘅身體亦都係需要各種營養嘅組合啊，先至能夠嚟應對即係工作啦、生活嘅壓力啦，同埋環境對健康嘅威脅。如果我哋只係專注某一個某一部位嘅營養啊，某一個器官嘅營養，比如即係話某種即係某種維生素啊，可能只係補充某種維生素啊，咁個效果可能唔係咁好嘅。相反嘅，當我哋咧將身體咧當咗係一個整體嘅嚟滋養佢，攝取多樣化嘅營養，就能夠令到我哋嘅身體更加有能力去抵抗疾病，保持健康。所以咧，跟住我哋嚟傾下啦。點樣透過飲食嚟實現呢種全面嘅滋養呢？滋養啊，係啦，多樣化咧都係好多人咧，其實都係話我中意食乜嘢就揀乜嘢嘅味道係嘛，甚至係嗰樣嘢唔中意食嘅，阿媽都唔會買喎，屋企阿仔又唔中意食啦，老公又唔中意食嗰樣喎，咁就唔會買喎，以即係呢個口味為先嘅，中唔中意為先嘅。而唔係以健康為先嘅喎，但係好多時啲人就到感冒啊呢個季節啊啦，咁就會即刻去買咩啊維生素 C 藥丸啦，以為咧咁樣咧就可以預防感冒喎，但事實咧維生素 C 咧早已經係無處不在啊，佢喺麥皮啦、麥片啦，即係嗰個果汁啦，甚至係果糖裡面都有嘅。如果維生素 C 咧可以預防感冒，咁點解仲有咁多人感冒呢？大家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呢？其實單一嘅營養補充劑係冇你想象咁神奇嘅。佢哋咧雖然係濃縮咗，但少咗天然食物裡面即係嗰個完整嘅植物啦，同埋去協同嘅化合物啊，佢吸收嘅效果都冇咁好嘅。甚至過量咧會點啊？引起營養失衡啦，或者係過量咧會即係會有副作用嘅。但係相比之下咧，如果新鮮蔬果咧、全穀類啊、豆類啊呢啲完整嘅植物性食物，含纖維啦、植物營養素多種成分嘅，咁佢協同作用咧就更加可以支持到我哋嘅健康啦。與其去依賴維生素 C 藥丸，不如透過多樣化嘅植物性食物嚟獲取營養咯，更健康、更加可以持續嘅方式。咁維生素 C 藥丸咧，其實咧係咩做㗎？係
佢係人做噶嘛。咁我哋咧食個橙咧係邊個做噶？係神做噶。所以咧，科學家再過犀利都好，佢係冇可能喺實驗室裏面製造一個橙出嚟嘅。仲有一樣嘢就係話，你諗下呢粒維生素 C 咧，維他命又好，維生素 C 都好，鈣片都好，你種喺泥土度，佢會唔會發芽？你淋幾多水都冇發芽噶喎。但係如果你一粒種子，你種喺泥土度，佢會發芽啊嘛。咁呢個咧就係神做嘅，係唔一樣嘅。下一幅啊，下一幅未啊？哦，跟住咧，我哋嚟講下飲食同免疫系統嘅關係啦。咁免疫系統咧係身體嘅防禦部隊嚟噶嘛，佢負責去抵禦病原啦，清除壞死嘅細胞，修復受損嘅細胞，維持健康嘅。咁我哋咧喺日常飲食咧，佢係直接影響到免疫系統嘅功能，同埋疾病嘅預防同恢復嘅能力嘅。即係比如啦，大家都知道，哇！成日聽到人哋話西蘭花，哇！佢個抗氧化好高喎，佢對抗癌有幫助喎，有益喎，對心臟都好健康喎。但如果單靠一個西蘭花，可唔可以令到個病好返啊？可唔可以真係去治癒呢個疾病呢？我諗大家都知道冇可能嘅。真正關鍵咧就係在於要支持免疫系統。咁支持免疫系統，大家都知道咧，係要四把鎖匙，而且咧要多種類嘅蔬果啊嘛，唔係單一樣嘢嘅。咁多樣飲食咧，就係增強我哋免疫系統嘅核心嚟嘅。唔同嘅顏色嘅蔬果咧，佢提供多種類嘅營養素啦、抗氧化劑，佢會協同嘅作用啊，令到我哋嘅免疫系統更加強大。另外咧就係話，要優先選擇啲咩咧？係植物性嘅，即係好似菠蘿啦、蘋果啦，咁啊呢啲咧都係安全嘅，唔會限制你食幾多嘅。但係咧，藥用嘅植物性咧，咁就過量咧都可能有副作用啊，甚至有啲人會有啲，如果太過量都會有中毒嘅喎。所以均衡飲食咧，係維持健康最根本嘅問題。我哋係要揀咧，就係揀食用嘅植物，唔係藥用嘅植物。下一幅，咁大家有冇諗過咧？我哋嘅身體其實咧係好聰明嘅喎，佢都知道點樣去分配營養噶嘛。好多時咧，有啲人就覺得，哦，我膝頭哥痛，我就想食啲補膝頭哥嘅。咁我咧膠原蛋白流失，我就想補充啲膠原蛋白嘅。但係我哋身體嘅係好聰明噶，佢都唔會聽你指揮噶嘛，佢自動去識得去點樣分配啊，優先去滿足最重要嘅需求嚟嘅。咁你嘅膠原蛋白食落去會點啊？會被分解成為氨基酸，跟住咧身體就會先去用喺修復器官。如果裡面器官受損啦，佢仲會梗係即刻去修復器官先啦，係嘛？而且咧，佢唔會直接就去改善皮膚噶喎，因為裡面受損啊嘛。咁相比單一嘅補充劑咧，多樣化嘅飲食咧，佢富含高抗氧化嘅食物，更加可以支持我哋嘅皮膚健康嘅，提供必須要嘅營養，使到我哋咧生存相關嘅過程，即係比如均衡飲食啦，令到身體更加有效嘅分配營養，所以唔係聽我哋之敵噶。增強免疫系統，預防疾病，同時亦都改善皮膚、頭髮呢啲都係嘅。咁外觀咧就係話透過多樣化嘅飲食、植物性嘅食物啦，提供即係比如植物營養素啊、抗氧化劑。大家都知道抗氧化劑咧係可以抗老化噶嘛，咁啊自然由裡面嘅器官令，咁外面就睇出令啦，係咪？仲有多酮體啦，我哋就能夠為我哋嘅免疫系統提供維持最佳狀態所需要嘅種種嘅營養啦。下一課，
咁點樣飲食先至算係多樣化呢？有冇發覺我哋呢每個家庭即係習慣性啊，習慣性哦，星期一啊買乜嘢，跟住嚟嚟回回每個禮拜都輪嚟輪去，都係平時買過幾樣嘢嘅，即係好少話哇！我可以買到誒一日裡面買到10幾種蔬菜，都係幾樣咋？咁輪嚟輪去都係平時習慣識煮嗰幾樣嘢，阿仔阿女唔中意食又唔會買，跟住咧就係話有啲自己唔識煮都唔會買嘅喎。咁我哋要點樣先算係多樣化咧？要多即係食五顏六色啊嘅食物嚟支持我哋嘅健康。簡單嘅方法就係顏色啦，顏色即係食物嗰啲顏色咧，反映到營養素嘅，即係比如你黑膠記啦、藍莓啦，因為咧佢嘅花青素佢係深紫色啊或者藍色啊，所以佢個抗氧化作用好高嘅。跟住西蘭花啦、菠菜啦，呢啲咧綠色嘅蔬菜咧，佢係含纖維啦，仲有植物營養素啊嗰啲嘅。咁仲有菇類喎，菇類咧可能個色澤都唔係好養眼嘅喎，但佢含多酮體喎，對我哋嘅免疫系統非常之有益㗎，係嘛？我哋嘅自然殺手細胞係需要多酮體去滋養佢，佢先能夠有能力去追蹤癌細胞啊嘛。甚至呢，玫瑰喎都可以食用嘅喎。大家都睇到啲人咧攞好多護膚品都有落玫瑰嘅，但係我哋嘅玫瑰係攞嚟食嘅喎，因為佢有獨特嘅健康益處啊，即係佢係好高嘅抗氧化，令到我哋嘅身體自己去產生膠原蛋白啊嘛。關鍵係要從天然完整嘅食物去獲取呢個營養，多樣化嘅營養，而唔係依賴單一嘅營養素，確保我哋身體得到全方位嘅支持喎。即係身體，我哋永遠都要睇一個整體嘅。好多時啲人都會問啊，即特別係未認識營養未學嘅人，哦，佢有糖尿病食咩啊？佢有血壓高食乜嘢啊？高脂肪食乜嘢啊？成日聽到呢啲嘅，因為佢首先當我哋嘅產品係藥，佢當個身體咧係每一個零件去分開嚟拆嘅，所以我哋係要整體嚟睇嘅。咁點解多樣化飲食咁重要咧？下一幅未啊？因為咧唔同嘅食物去提供唔同嘅營養素啦，包括即係維生素啦、礦物質、蛋白質、脂肪同埋碳水化合物，呢啲都係必須嘅營養嚟嘅。咁我哋營養美學都強調就係要植物營養素、抗氧化劑同埋多酮體，呢啲係微量元素，係身體好需要嘅營養嚟嘅，可以維持身體正常去運作。而單一飲食咧，可能導致到營養不良啦，引發疲勞啦，或者免疫系統下降。即係或者係器官功能比較弱啲啊，有時咧個功能弱啲，你係檢查係查唔到嘅喎。好似我嗰陣時同醫生講，醫生我腎虛，佢話西醫冇腎虛嘅，即係佢係一定係要有一樣嘢俾佢 check 到出嚟。如果你話功能低下，佢 check 唔到嘅喎。相反，如果多樣化嘅飲食支持消化咧，循環啦。新陳代謝同埋免疫功能，咁大自然創造嘅就係天然食物，遠遠比人造補充劑更加適合我哋啦。所以咧，我哋要選擇多樣化嘅植物性食物，先至能夠全面咁樣去滋養我哋嘅身體嚇。咁我今晚嘅分享到呢度，好多謝大家，多係謝交翻俾主持。好，唔該晒專業嘅講師練君嚇，講解得好詳盡清楚。咁我相信大家都知道點樣去選擇多樣化嘅食物嘅。咁咧就我記得咧，之前咧我應該都差唔多10年啦。咁我同我啲即係啲幼稚園校長去旅行啦，咁我帶埋個先生去啦。佢先生係中學教師嚟嘅喎。
每一次咧同佢去旅行咧，都帶住啲維他命 C 丸啊，去到邊就拍到邊。咁啊，好奇怪咯，即係佢可能以為咧，即係食一啲單一嘅維他命 C 能夠增強個免疫力。咁事實係咪咁樣咧？頭先我哋嘅專業講師都講咗啦，越食得多就越弊啦，身體咧就係一個負擔同埋失衡嘅喎嚇。咁另外咧就係話，有啲人咧真係咧揀選，即係話聽到啲人哋話食西蘭花啊，就話對癌症好啊，跟住又話對心臟好啊，專係食呢啲嘢。咁如果咁單一嘅嘢咧，對我哋身體係咪真係咁好咧？我哋應該係食多樣化噶嘛，樣樣品種都要食先至健康嘅喎嚇。咁其實我哋講笑講得好精彩啊嚇。咁仲有咧，我哋一定係揀選植物性嘅食物啦，因為植物性嘅食物係有益啊嘛，而藥用性咧係都話藥用啦。咁我哋唔可以食得多噶嘛，分分鐘會中毒㗎嚇，藥啊嘛係咪？藥有三分毒。咁咧另外都講到咧，就係話佢頭先都話我哋嘅食物咧種類要多樣化之外咧，咁我哋要均衡嘅飲食啦。咁啦，均衡飲食令到我哋保持我哋嘅消化系統啊、循環系統同埋新陳代謝都得到咧適當嘅呼應啦。咁我哋免疫系統好嘅時候咧，咁我哋身體就自然好啦。真係好精彩啊！我哋記得咯喎嚇，記得要遵循多樣化嘅飲食啊嚇。好啦，跟住咧我哋有啲時間嘅，咁有冇啲伙伴朋友仔又想分享對多樣化飲食嗰個見解咧？歡迎你哋提出意見。有邊位伙伴想講下咧？有冇伙伴想講啊？好啦，好啊，我講下，係啦。好啊，其實咧好多唔該晒你。時咧，譬如話講食，即係話飲食方面啦吓，即係我記得咧，我老公咧嗰陣時咧，佢阿媽講過佢嘅炒呢啲菜咧，炒一啲咩啊，好似一啲嗰啲叫咩咩啊，西洋菜佢就冇咁中意嘅，或者另外咧仲有嗰啲叫莧菜，佢就冇咁中意。嗱，你睇下佢一炒菜心咧，佢就冇出聲嘅。但係即係炒其他有啲嘢咧，嗰啲菜咧唔啱心水咧，佢就唔中意食嘅咧，就會出聲。咁説明咗咩咧？即係譬如話，我哋好多時都話中意食嗰樣嘢就會成日食，唔中意食嗰啲咧就少食啦。咁就變咗營養不均衡咯喎，咁今日嘅多堂，即係呢一堂課就話，即係我哋要多樣化，多樣化亦即係話俾我哋身體咧要多種類啊嘛，係嘛？咁就俾到我哋身體咧真正比較全面啲嘅營養，咁樣我哋先會健康噶嘛，係咪先？所以咧，我自從認識咗營養免疫學之後咧，所以咧我就會多顏色啦，多種類啦，就算自己某啲咧我都係麻麻地中意食嘅，但我都會食咯。嚇，即係咁，譬如話我中意食菜心嘅，但係因為知道多樣化咧，咁樣咧芥蘭咧嗰啲纖維量都好高咁啊，會食下芥蘭啦，食下咩嗰啲叫咩啊？南瓜係啦，原來煮下南瓜都幾好食。我以前麻麻地嘅，而家我會食啊，幾好食喎！原來煮下嘅多種類嚇。OK，唔該晒。好，咁仲有冇伙伴分享啊？如果冇咧，就接住落嚟咧。哇！第二 part 都好精彩嘅喎。你講啊，好啊，唔該你，請你講先啦。我想問下大家有冇睇到咧？頭先 PowerPoint 嗰度，咁有一部分咧係跟足讀書會哋攞出嚟嘅，就係嗰個表格。嗰個表格咧，大家單去認真去睇，佢嗰度五顏六色嘅蔬菜，你會發覺，明明都唔同顏色，點解咁多種唔同顏色都對血管有幫助，對血管健康有幫助？對大腦嘅健康有幫助，咁多個都抗炎，咁多個都抗癌呢，真係顏色真係要越多越好，因為佢哋好多時候係輔助其中一方，即係共同協同咁樣運作嘅。咁當然對應翻，如果喺中醫嚟講，大家都知金木水火土係咪五色嘅食物有對應嘅對有益嘅部分啦。咁其實呢啲都係我哋換食嘅時候一個好好嘅建議，就係如果我換食，除咗食產品，輕換食嗰啲伙伴啊，仲可以有一盤五顏六色、彩虹咁樣七彩繽紛嘅沙律喺度。咁啊，當然唔好整嗰啲沙律醬嗰啲啦，落啲檸檬汁啊，或者落心歡啊。大家覺得係咪非常之好？你諗下，一餐入面有晒各種各類嘅營養，我哋嘅身體真係需要唔同種類嘅營養先至可以滋養到嘅。好，俾翻時間主持人。
唔該晒阿振宇嘅分享。係啊，我哋真係要食多啲五顏六色嘅蔬菜水果，嗰個營養素更加高嘅喎。嗱，接住落嚟第二 part 咧，哇！呢個題目都好精彩嘅喎，大家都好想了解下嘅喎，就係話破解牛奶嘅迷思喎。我相信在座咧好多朋友咧都有飲到牛奶嘅習慣嘅喎，覺得牛奶可以補鈣啦，又有營養啦。其實係唔係真係咁正嘅咧？咁好嘅咧？咁樣啊嚇。咁我自從咧認識咗營養面學之後咧，我已經好耐冇飲牛奶㗎啦。因為點解咧？我知道飲牛奶其實唔係我想象中咁好、咁有益、咁有營養㗎。咁所以咧，不如咧呢個迷思破解，有請我哋專業嘅講師池振宇先生，有請你同我哋分享下牛奶嘅迷思。有請池振宇先生。唔該晒我哋嘅主持人好 Winnie。咁啊，講起牛奶，其實我係好中意飲牛奶。呢個大家可能問下我媽媽就知道。細個嘅時候好中意飲牛奶，但係值得慶幸係咩呢？細個嘅時候屋企嘅能力冇咁好，冇咁多牛奶俾我飲，所以今日喺度可以同大家探索下關於呢個牛奶，因為我好慶幸我冇飲到太多呢啲所謂經過商業化社會宣傳，覺得好似好好嘅嘢。咁究竟佢咪真係咁好呢？咁啊，當然對於我嚟講，佢嘅味道係幾好㗎嚇。咁啊，第一個大家最常聽到嘅迷思，最多人聽到嘅，牛奶有助於預防骨質疏鬆，係咪？呢一個係最常見嘅宣傳，就係話飲多啲牛奶，冇咁容易骨折啊。但係呢，實際嘅研究話俾我哋聽，其實牛奶呢冇我哋想象中咁神奇。咁啊，喺一項追蹤78000名女性嘅12年嘅研究入面發現咧，飲牛奶咧其實係冇辦法降低骨折嘅風險嘅。而另一個研究咧，就係關於話攝取呢個乳製品又好啦，補充劑又好啦，或者係膳食來源嘅入面嘅鈣質都好啦，都唔能夠保護青春期嗰個少女咧免於呢個應力性骨折嘅影響。咁其實我之前都拍咗一個係關於鈣片補充劑，就係無論係膳食補充劑定係飲食來源咧，其實佢哋嘅差距都唔足以減少骨折嘅影響，包括牛奶都係啦。咁咧呢啲咧，仲有甚至乎，我就真係覺得好好彩，嗰陣時屋企嘅能力冇咁好，令到我冇機會飲咁多牛奶。青少年時期飲太多牛奶嘅男性，成年之後容易發生呢個比較容易發生髖部嘅骨折啊！咁啊真係哇好彩！如果唔係我滑雪跌一跌嘅時候，我真係就唔係瘀咗咁簡單，分分鐘要送院嗰種㗎喇。咁但係我哋都需要鈣質嘅，咁但係點樣去獲取呢？既然無論係牛奶又好，補充劑又好，或者係膳食來源入面嘅鈣質都好，對於骨折影響佢冇特別明顯嘅幫助，但我哋又需要喎。咁呢個時候咁聰明嘅我哋，梗係選擇揀植物性嘅食物啦。點解啊？第一，佢又本身又含有鈣質，有啲仲多過牛奶添個鈣質，兼且又熱量低，又冇膽固醇，仲有其他嘅植物營養素、其他嘅營養價值。所以我哋可以將啲牛奶俾翻牛仔，俾翻啲牛嘅 BB。我哋人類食多啲蔬菜水果啦。咁啊間中，如果係為好味，唔係為咗鈣質啊，或者為咗所謂嘅健康益處，間中飲一杯 OK 嘅。但係就唔好成日飲啦。咁另一樣嘢，大家可能都聽過嘅就係話，小朋友要飲牛奶先至能夠健康長大。咁喺我細個嘅時候，可能好多人都有呢個咁樣嘅概念。但係其實隨住科技嘅發展，越嚟資訊嘅流通，其實大家而家都知道，其實對於一個小朋友嚟講，如果可以的話，咁啊最好梗係飲人奶啦、母乳啦。咁啊，而且呢，喺小朋友斷咗奶之後呢，其實佢亦都唔再繼續需要靠牛奶嚟獲得營養㗎啦。咁啊，過量飲牛奶可能會帶嚟一啲問題嘅，包括一啲腸絞痛啊，增加一啲一型糖尿病嘅風險啊。其實增加一型糖尿病嘅風險，其實係講緊即係嗰啲牛奶落咗腸之後，喺嗰個集合淋巴結嗰度，佢好明顯係處理唔到，令到身體
判斷唔到之後，身體失調咗之後，自己攻擊自己，因為一型糖尿病係一種自體免疫疾病嚟嘅。咁根據呢個美國臨床營養學雜誌上面嘅研究指出，1歲之前咧大量飲牛奶嘅小朋友咧，罹患一型糖尿病嘅風險更加高，而且咧亦都唔好咁輕易去相信嗰啲低脂牛奶可以預防兒童肥胖。如果係可以預防兒童肥胖的話，大家唔會見過我肥嘅，因為我細個中意飲，雖然飲得唔係特別多，但係理論上我飲咗應該變瘦。唔好意思，飲咗低脂牛奶我都係變肥嘅。咁咧，其實咧，無論係綠葉蔬菜啦、堅果啦、種子啦，或者係一啲即係種子就即係包括大豆呢啲種子類㗎啦、菇類啦，都能夠提供鈣質、提供各種嘅維生素，係均衡、完整、平衡喺一個植物入面嘅。所以俾啲牛放下假，我哋用食物性嘅食物。咁仲有一個就係，對於小朋友嚟講，大家都好在意嘅就係添加呢個 DHA 嘅牛奶有益呢個腦部發育啦。但係實際上，大家覺得你聰明啲啊，定係負責生產牛奶嘅奶牛聰明啲呢？如果佢比較聰明嘅話，我諗唔會有所謂嘅對牛彈琴，係咪？咁其實呢，奶牛喺產奶方面呢，佢的而且確好出色，因為佢個量好多。但係當涉及到 BB 嘅腦部發育嘅時候呢，我哋更加需要母乳。咁22碳六烯酸即係 DHA 呢，係小朋友所需要嘅其中一種嘅Omega 3嘅脂肪酸啦。咁特別喺 BB 出世之後頭嗰6個月，對於小朋友嘅嗰個腦部發育呢，係非常之重要嘅。包括除咗腦部之外，仲有神經系統啊、眼部啊。但係牛奶並唔係一個 DHA 豐富嘅來源，佢呢想要獲得足夠呢，都仲要額外添加。人類咁多年以嚟未有飲牛奶嘅習慣之前呢，都係飲母乳嘅。咁呢咁多年嚟飲母乳呢，人類呢就越嚟越聰明啦，越嚟越發達啦，眼睛亦都冇退化咗，變咗一個睇唔到嘅眼睛。所以你咁樣諗你就知道。母乳不嬲就維持得好好，甚至乎人類一路喺度進化緊，越嚟越聰明。但係咁多年嚟，我未見過啲牛變到咁聰明，係咪？所以呢一個其實係一個誤解。我哋真正能夠最好幫助到我哋嘅呢，其實係我哋嘅母乳。母乳天然入面呢，就已經含有 DHA。研究顯示呢，為咗呢個母乳嘅 BB 呢，比起配方奶粉嘅 BB 呢，佢有更加高嘅 DHA 水平，認知同埋視覺嘅發育能力都更加好。咁除此之外呢，母乳亦都包含咗 BB 佢成長期間所需要嘅其他嘅重要營養物質。其實佢就好似一個液體形式呈現嘅色彩繽紛嘅全餐，只不過經過媽媽處理嘅啫。咁當然媽媽飲食嘅時候，梗係色彩越繽紛越好啦。咁所以如果你諗住個小朋友將來成為愛因斯坦啊、畢加索啊、或者係其他嘅科學家都好，最緊要係咩呢？一開波俾佢飲母乳，然後仲有一個就係大家可能都聽過嘅牛奶有呢個免疫球蛋白有益我哋嘅免疫系統，係咪？咁有啲人咧就認為牛奶嘅免疫球蛋白可以增強免疫系統。我可以話俾你聽，佢可以增強牛嘅 BB 嘅免疫系統。咁咧，我哋人咧需要嗰個咧叫做免疫球蛋白 IgA。牛嗰個咧最主要嘅咧係 IgG 免疫球蛋白 G， 係專門為小牛設計嘅，而且你飲牛奶，你屋買到嘅牛奶其實係全部都經過消毒過嘅，即係要加熱過嘅。加熱過之後呢，個免疫球蛋白呢早就被破壞咗㗎喇，所以唔好諗太多。如果佢真係得嘅話，就唔會而家大家都發覺飲母乳更加健康啦。其實佢對於我哋嘅免疫系統幫助好有限，即使係飲咗落去，對我哋都冇乜幫助，因為我哋係人，唔係牛。咁另一個亦都係常見嘅問題，牛奶中有鐵，母乳不含鐵。咁咧，牛奶入面的而且確有鐵質，但係佢同母乳入面嘅鐵咧
並唔相同嘅。但係母乳入面嘅鐵質咧，其實係存在於呢個叫做乳鐵蛋白入面，即係話佢嘅存在形式唔一樣。咁啊，相對於單純嘅鐵質咧，乳鐵蛋白入面嘅鐵咧更加容易被吸收。研究表明，亦都高水平嘅鐵咧，會令到 BB 入面嘅腸道咧嘅有害細菌會增加，即係話容易啲腸道有問題啦。咁啊，而乳鐵蛋白入面嘅鐵咧就唔會導致呢種危害喎。乳鐵蛋白咧仲能夠幫助調節BB 體內嘅鐵嘅吸收同埋利用啦。但係如果你覺得咁樣都未夠嘅話，乳鐵蛋白咧仲有抗菌嘅特性，可以令到 BB 更加即係保護佢嘅健康。所以即使牛奶入面有鐵，但係都係嗰句，人類未飲牛奶之前飲咗好多好多億年嘅母乳，而呢啲母乳佢本身就係有我哋身體所需要嘅營養。咁對於鐵質呢部分嚟講，咁啊佢就係呢個血紅鐵素同埋乳鐵蛋白啦。咁然後咧低脂牛奶更加健康呢個，大家頭先聽我講過啦嚇。如果低脂牛奶係一個減肥好選擇嘅話，我以前唔會咁肥，係咪？因為今時今日飲得牛奶多嘅地方嘅人，亦都唔會咁肥。你會發覺香港冇乜即係飲牛奶算係貴。我去旅行去紐西蘭啊嗰啲地方咧，佢哋飲牛奶好平。美國大家可能見過嗰個畫面係牛奶多到要倒嘅，因為政府有補貼佢哋嗰個農業基礎嘅物資要，即係要有足夠嘅生產，萬一有問題嘅時候有嘢食啊嘛。咁但係咧，佢哋多到要倒嘅，所以你可想而知咧。我嗰陣時喺紐西蘭買牛奶，一支大大支嗰啲2公升裝，我記得好似都係兩圍翻落嚟，總之平過香港好多倍啊！我記得幾蚊咁樣嘅啫，其實就真係好平。但係你會發覺嗰度嘅人肥胖嘅比例其實相對嚟講算係比較多嘅。咁原因係哪怕係低脂牛奶，佢嘅脂肪含量比較低啦，但係呢，佢依然含有好多嘅熱量。咁其實就好似我攞個沙律醬。有過千嘅卡路里咁樣嗰啲沙律醬，將佢當成健康一樣。因為沙律醬大家知係蛋黃開油開出嚟嘅。低脂牛奶佢嗰度標注嗰個呢2% 脂肪嘅牛奶呢，唔係等於佢只有得翻2% 嘅熱量，因為你一般牛奶嗰個脂肪量佢去到都係3點幾4咁樣嘅啫。所以即係話佢入面其中2% 係脂肪呢，其實佢嘅脂肪含量已經好高啦。事實上，全脂牛奶有50% 嘅卡路里嚟自於佢嘅脂肪，2% 脂肪嘅牛奶，即係所謂低脂牛奶呢，入面依然有35% 嘅卡路里，即係嗰個總熱量嚟自於佢嘅脂肪嘅。咁1% 脂肪嗰啲呢，依然仲有20% 嘅卡路里嚟自於脂肪，因為佢其實就係脂肪、蛋白質同埋好多嘅水分。所以你唔會以為佢脂肪好似少咗，但係實質上佢唔係得2% 嘅，即係唔係得翻2% 嘅熱量，而係仲有35% 嘅熱量係嚟自於脂肪嗰部分嘅。咁所以，與其要唔要食呢個減肥嘅話，不如食多啲蔬菜水果啦。牛奶咧喺以往咧成日都覺得係呢個完美嘅食物。味道上的而且確好出色嘅，我唔否認呢一樣嘢嚇，因為我都係中意飲嘅。咁但係點解會減少呢？其實除咗頭先所講嘅之外呢，仲有一樣嘢就係其實呢，超過60% 嘅人呢有呢個乳糖不耐症嘅。你會發覺有啲人佢哋係好刻意去避開飲牛奶嘅，包括任何有乳製品嘅成分，因為佢哋對乳糖佢哋好難消化呢啲乳糖牛奶入面嘅糖分。咁佢哋飲牛奶嘅話呢，可能會導致腹脹肚痛更加嚴重嘅係長期食用嘅話，佢會增加癌症嘅風險嘅，包括咗呢個前列腺癌啦、乳癌啦、卵巢癌啦。咁其實呢，對於牛嚟講係完美嘅食物，對於人類嚟講，我哋可以由均衡飲食入面獲取所需嘅必須營養，而且對於牛奶，對於牛仔都叫做完美食啫喎。你諗下，牛大個咗，佢唔係飲牛奶嘅，佢係食草嘅。
跟住仲有一啲就係所謂嘅添加呢個低聚糖嘅牛奶。咁咧其實咧唔好俾呢啲花巧嘅配方奶嚇親。其實呢啲咧會添加低聚糖，聲稱就話可以改善腸道健康啦。咁咧其實咧呢啲同真正喺母乳入面獲取嘅低聚糖並不相同。母乳入面嘅低聚糖咧係好獨特嘅，而且咧亦都有科學家喺實驗室入面冇辦法複製出嚟嘅低聚糖，所以咧添加到牛奶入面嘅成分咧並不完善嘅。咁啊，雖然低聚糖可能會對於腸道微生物群提供一啲助益，因為其實都係一種纖維質嘅嘢嚟嘅，但係咧母乳本身有呢啲低聚糖之外咧，佢亦都有好多其他對健康發育至關重要嘅營養物質，所以咧將BB 由母乳轉成配方奶粉咧，通常都會引發腸胃炎呢一啲消化道發炎嘅疾病嘅。咁啊，冇人想要咁樣噶嘛。其實母乳就含有 BB 成長所需要嘅，由佢嘅抗體啦、媽媽遺傳嘅抗體啦，到呢個消化嘅酶啦、各種嘅酶類啦，跟住包括益生元啦，咁咧令到個 BB 仔可以建立強大嘅免疫系統同埋健康嘅腸道微生物群。咁啊，所以大家會發覺，其實隨住我哋越嚟越多剖腹產同埋飲配方奶粉嘅話咧，而家啲過敏啊、自體免疫嘅疾病情況其實係越嚟越多嘅。喐啲啊呢個花生唔食得，喐啲啊嗰個麵粉唔食得。但係其實當我哋有翻一個平衡嘅腸道嘅微生物群咧，喺 BB 仔嘅時候就養好佢咧，咁我哋可以避免呢啲狀況，令到我哋更加茁壯成長。雖然我哋而家已經成長咗，但係我哋可以為我哋下一代考慮。咁仲有一種咧，就叫做 A2 beta 酪蛋白牛奶啦。咁咧有啲人就話呢個更加好啊，比起即係話只有呢個酪蛋白嘅牛奶 A2 牛奶更加容易消化。但係實際上咧並冇證據證明佢真係好過 A1。雖然兩個唔係特別好啊，但係相對淨係對比呢兩個嘅情況下，佢亦都唔會特別更加好。咁啊，之所以咁樣宣傳咧，好多時候係因為可以賣貴啲嘅啫。咁啊，大多數嘅牛奶咧，佢同時都有 A1 同埋 A2嘅酪蛋白。咁啊，研究表明咧，A1同 A2牛奶咧其實不相上下，對於大多數人嚟講咧都好容易消化。所以其實無論係 A1同 A2咧，記住我哋可以有一個更加理想嘅就係空翻啲空間出嚟，食多啲更加健康、更加均衡嘅植物性食物。咁當然大家可以揀沖絲豆啦，感覺係咪好似飲牛奶？沖咖啡嘅時候會落佢啦，或者係沖專鍵啦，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咁當然如果想要更加多彩啲嘅，我哋考慮就有13種蔬菜水果啦。然後另一個大家都可能聽過嘅就係關於呢個初乳啦。呢個初乳嘅部分講緊嘅呢係唔單止係牛嘅初乳啦，包括母乳嘅初乳啦。咁其實呢，初乳係指哺乳動物生咗下一代之後，最開始分泌嗰個乳汁。咁呢有高水平嘅抗體同埋其他嘅免疫因子，令到新生兒呢可以免受感染嘅。有啲公司咧就會話，我賣啲初乳俾你，添加咗初乳，咁消費者都覺得，好開心啊，額外嘅健康益處啊，多啲呢啲咁樣嘅抗體。但係實際上冇任何科學證據證明呢個講法。雖然初乳對於 BB 仔嚟講咧係，即係特別係啱啱出世頭幾日嘅 BB 仔嚟講咧係非常之好，但係作為成年人咧，飲用初乳咧對於我哋嚟講係冇乜特別額外嘅好處嘅。佢只不過係一個好有噱頭嘅名。咁對於 BB 仔嚟講咧，其實佢只需要飲母乳就已經係飲緊，即係佢頭3日飲母乳就已經係飲緊初乳噶啦，唔需要另外咁樣去買嘅。咁仲有一個就係，如果媽媽嗰個母即係健康狀況唔係咁好嘅時候，係咪飲配方奶粉會比母乳更加好呢？咁當然，媽媽嘅飲食會影響母乳嘅質量，但係配方奶粉呢，並唔係最佳嘅選擇。事實上呢，母乳先係最佳嘅選擇。
咁配方奶粉缺乏咗好多母乳入面咧獨特而且必須嘅營養物質。咁呢啲營養物質咧，對於 BB 嘅發育非常之重要。配方奶粉頭先所講過，冇辦法完全複製，而且佢嘅價錢亦都唔見得平啊，甚至乎有時候好貴。咁咧唔正確嘅沖泡咧，亦都會令到 BB 增加啲健康風險嘅問題啦。咁當然你話，如果媽媽嗰個真係有啲特殊啲嘅狀況，傳染病啊，或者係服用緊某啲藥物啊，咁呢個咧對於媽媽嚟講就要問下醫生嘅意見啊，專業人士嘅意見啦。咁但係無論如何咧，其實佢都係要保持一個頭先所講嘅多樣化飲食，令到佢嘅母乳更加營養、更加好嘅。咁當然，如果佢嘅狀況改善咗，又保持多樣化嘅飲食，咁梗係詢問過專業意見之後，餵翻母乳係絕對係一個最佳嘅選擇。咁我哋其實今日咧講咗好多好多關於呢啲無論係多樣化嘅食物性食物嘅飲食啦，定係牛奶呢部分咧，其實都係為咗令到大家記得健康飲食嘅關鍵在於多樣化。唔好以為 BB 仔飲牛奶，佢好似冇多樣化，實際上佢嘅多樣化係取決於佢嘅媽媽嘅食物多唔多樣化。尤其喺選擇天然完整嘅植物性食物咧，呢啲食物咧唔單止能夠俾到我哋全面嘅營養，更加能夠係支持我哋嘅免疫系統，令到我哋更加有活力咁樣去應對我哋嘅生活。其實大自然就係為咗我哋準備咗非常之豐富嘅食材。只要用心去街市買餸嘅時候，見到唔同顏色，就算冇辦法好似公司嘅產品咁樣一餐食咁多種，每日換一下，不定期換一下。咁如果屋企人都會煮餸煮得比較多嘅，最好一個夜晚即係3道菜3個唔同顏色俾佢啊，係咪？咁咧多啲食呢啲五顏六色嘅蔬菜。去減少一啲去補充劑或者係一啲加工嘅食品，由我哋嘅健康咧係由我哋嘅飯台開始。咁我嘅分享嚟到呢度，多謝大家，交翻時間俾主持。好，唔該晒阿謝振宇嚇，佢講得好精彩喎。咁我哋日後咧真係咧要認真考慮啦。咁究竟我哋應唔應該飲牛奶咧？定係選擇其他嘅飲品咧，好似我哋公司嘅巧綠啦、絲豆啊，呢啲都係好高營養價值嘅。咁作為有智慧嘅朋友，你應該識得點樣選擇㗎啦。咁咧就因為係啦，今日咧阿振宇嘅分享好精彩啦，咁我就唔再補充啦。咁反而咧，我想咧就俾一啲伙伴睇下你嘅睇法喎，你又分享下咯喎。有冇伙伴想分享啊？有啲伙伴有冇之前有飲開牛奶嘅習慣，而家有冇飲牛奶啊？我想講，有冇伙伴想分享？我想講，如果冇伙伴想分享嘅咧，咁剩落嚟嘅時間咧，哦好，唔識喐嘅，我想分享，聽唔到㗎？你分享啦，聽到啊，你講。我聽到啊，唔係，我想講咧，就係係阿鄭宇咧，佢係自細係飲牛奶大嘅，佢咧唔飲牛奶嘅時候就喊，一飲咗落去咧就瞓覺，一醒翻又喊，一飲落去就瞓覺，跟住咧就飲到肥啲啲白雪雪，哇！真係覺得好中意㗎喎。今日有啲人就話：哇！呢啲咁乖咧，生多幾個都唔怕㗎喎。佢一飲飽牛奶佢就瞓覺咯喎。咁佢真係好大個都唔肯，即係話唔飲啊！佢好中意飲㗎。不過好彩而家認識營養，咪學自己戒啊！如果咪都成日會偷去出面飲㗎。即係佢好中意啊嘛，係咯。所以咧以為飲到肥啲啲白雪雪係好好，其實原來係種咗個肥種子喺度啊。係冇錯，係啊，偷偷同埋都有好多飲病嘅風險。仲要飲玻璃樽嘢。係啊，中意飲玻璃樽㗎。係啊，嗰啲好濃度高，好飲㗎喎，好香㗎。係啦，玻璃樽嗰啲好味啲啊，我都好味㗎，好覺得濃縮到㗎。係啊，係啦。大家我都想當佢係間中好味。咁好啦，一次可以。阿英，阿劉秀英，伙伴你又分享下啦。講係咧就係話飲牛奶咧嚇，其實咧有啲小朋友咧，佢真係哇飲牛奶咧，咪即係濕疹啊，好勁㗎喎。
係啊，醫生都叫佢咧唔好飲牛奶戒奶㗎，都要戒奶啊，即係飲咩飲豆奶咯。係啊，有時哇見到啲小朋友咧，哇好得人驚，我啲濕疹好嚴重啊，真係。係啊，係同埋咧今堂課咧，我又聽咗一樣嘢就係、哎呀和牛都 A1 A2啊，且係奶粉都有 A1 A2啊，我而家先知。係係唉，真係啊，好搞笑啊，係啊。係啊。好啦 ，OK。好多謝你嘅分享。咁接住落嚟咧，就不如我哋請我哋嘅專業嘅講師啦，我哋個最有影響力嘅權威嘅講師嚇。咁啊，請我哋嘅高夏平專業講師同我哋做一個總結。有請高老師，唔該。高老師，係，hello，係hello，大家好。唔好意思嚇。今晚有兩個內容我都聽得覺得好開心、好興奮，因為咧，尤其是多樣化嘅食物，對於我係一個食素嘅人嚟講咧，係必須每日都要去做到嘅。咁我就喺度一路聽嘅時候，一路喺度諗，我就係食素啦。咁好多人係唔係食素嘅，就覺得如果係要多樣化咧，可能會浪費咗好多嘅時間，好繁複。去切菜啊、洗菜啊、搭配啊、唔同嘅顏色啊。尤其是翻工嘅人士，咁放咗工翻嚟咧，又要買咁多餸喎，因為唔同顏色就唔同種類噶啦嘛。咁唔同種類你又要去稱喎，又要翻嚟洗喎，其實就會好求求其其。哎呀，快啲整啲肉啊，斬下叉燒啊，整個雞啊，一樣嘢。就算係兩種唔同嘅動物類嘅嘢咧，都係可以好簡單嘅。但係如果係食素咧，植物性嘅食物咧，我哋係真係要花多好多嘅時間。因為係我自己嚟講咧，我係未食素之前都有食葷噶嘛，食肉噶嘛。但當我開始轉變我食物嘅嗰種形態嘅時候咧，我發現我洗菜、切菜、煮餸嘅時間係多咗嘅。咁因為基於我自己對動物嘅呢一種有害嘅物質啦，我睇到好多相關動物喺臨死之前嘅嗰種掙扎、嗰種恐懼、嗰種因恐懼掙扎所產生嘅一啲嘅毒素咧，佢會殘留喺動物嘅身體裏邊，所以我覺得，咦，基於健康嘅角度，我都唔應該去食佢啊。咁唔係為咗貪方便，時間短啲，我去食呢一個相對嚟講比植物係會香口好多噶嘛，因為佢嘅脂肪所烹飪出嚟嘅嗰啲香味係好香，好吸引人，好可以令到一個人對食物嘅嗰種慾望嘅。咁基於我對動物嘅呢種認知啦，屠殺嘅過程當中所產生嘅毒素，更何況佢係養嘅過程當中咧，驚佢有病，所以咧就落咗好多嘅肥料啊。個肥料當中就係會有激素啦，令到佢快啲成長啦。以前嘅雞同豬可能要養1年啊，先至會可以食得嘅，但係而家咧1個月嘅隻雞咧就食得噶啦。咁佢要有好多個荷爾蒙令到佢去催生，加上我人體係咪真係需要呢啲荷爾蒙咧？我相信大家好肯定知道唔係咯。咁所以基於健康嘅角度，我對肉類、家禽類咧，我就開始覺得我唔應該去食佢啦。咁我寧願多花少少嘅時間去搭配一啲嘅蔬菜，唔同顏色嘅一啲嘅植物啦，加埋一啲有益嘅堅果啦，咁都要適可而止嘅，因為堅果佢都係會有啲嘅脂肪喺度，我哋適當嘅脂肪係可以保暖啊，我哋係需要嘅。咁調翻轉頭，如果我哋係唔識食、唔識搭配單一嘅植物咧，就會令到我哋唔夠豐富嘅植物營養素啦，抗氧化劑，
甚至乎多糖體嘅，植物裏邊都有多糖體啦。咁如果我哋真係要關注自己嘅健康，我自己個人覺得花多少少時間係值得嘅，因為由我自己個人嘅經驗嚟講咧，就係當我開始食純素嘅時候咧，我嘅健康狀態係好過食葷食嘅時候嘅。咁超飛博士都有講過啦，我哋嘅食物如果係五個菜嘅，中間係要有4個菜都係植物，一個菜係動物，而嗰個動物咧唔係為咗我哋細胞需要嘅營養維持佢嘅生存，係維持我哋嘅心情，令到我哋嘅心情靚啲。哇，冇肉食好唔掂喎，滿足唔到我嘅心情喎。咁所以真正嘅健康究竟係乜嘢嘅食物咧？就多種類、多元化嘅唔同種類。咁我相信大家今晚聽過呢一堂課啦，應該會喺我哋嘅一日三餐當中，尤其是負責屋企菜籃子嘅家庭主婦咧，為自己、為家人嘅健康着想咧，都係識得去買啲乜嘢嘅植物俾到我哋嘅家人去享用一個好健康、好美味嘅一日三餐啦。咁同其時關於牛奶呢個部分啦，咁當我知道咗營養免疫學都講牛奶係對人體冇乜益嘅，甚至乎係會帶嚟好多嘅敏感源，係細路仔 BB 2歲之後咧就冇辦法去吸取呢一個嘅酪蛋白，就會為我哋嘅消化系統帶嚟一定嘅負擔。咁所以咧係成年人，頭先我哋講師都講過，基本上係唔需要去靠牛奶嚟到維持嘅。連牛 BB 都唔需要成日靠牛媽媽供給牛奶俾佢飲，更何況我哋係成個天地萬物之靈嘅人類咧，更加冇咁嘅必要同需要啦。反而我哋喺一日三餐當中，喺前邊嗰半 part 嘅多樣化嘅食物，先至係我哋每一個人需要去關注營養嘅攝取嗰個部分。咁所以間中滿足自己嘅一啲嘅慾望，開心嘅慾望，而食少少咧都無妨嘅。咁總不能為咗抑制搞到自己好唔開心，咁都違背咗人性啦，係咪？咁所以咧，我覺得大家知識就係力量，通過正確嘅觀念，培養我哋有一個良好嘅飲食習慣，呢個非常之重要。咁我喺度都祝福大家身體健康，餐餐有好餸、靚餸，食得健康嘅餸，為自己、為家人帶嚟幸福與健康。好多謝大家，交翻俾主持人 Winnie。好。咁啊，好多謝阿高老師嘅總結，真係好精彩喎！咁我哋真係平日咧，真係要加強呢個多樣化嘅飲食習慣先得㗎喎，咁先至擁有健康嘅身體喎。咁平日即係以前咧就少食即係多類嘅啦，多類嘅蔬菜嘅朋友啦，由而家開始就今日開始行動，食多啲萬綠色嘅蔬菜水果，對我哋嘅身體有絕大部分嘅益處嘅嚇。真係好事嚟嘅。咁今日嘅活動咧已經差唔多時間夠啦。咁賣個關子啦。咁我哋讀書會真係個每一集都咁精彩，真係咧集一集比一集精彩啊！所以咧記得咧下個禮拜一繼續上我哋嘅讀書會，一齊學知識增長你嘅智慧。要影相。咁另外提要影相啊，係啊，提大家，我哋嚟一張大合照先，笑下啦，開心一齊。好嚟啊！3、2、1，好唔該晒。係阿君冇開咪。好，咁最後咧喺度咧好多謝，冇開咗咪啊？我多我咪開咗啊！最後喺度咧多謝今日嘅兩位專業嘅講師啊，多謝啦！首先多謝高老師先，高老師嘅精彩嘅總結。咁我另多謝獲益良多啦，亦都多謝今日兩位講師，包括李映君講師啦，仲有池振宇先生講師啦，咁仲有分享嘅嘉賓啦，
咁有阿振宇啊、阿君啊、阿英嘅分享啦。咁更加多謝出席嘅每一位伙伴，多謝你哋嘅參與，有你嘅參與，令到我哋更有動力，越做越好。大家一齊來增長智慧。好啦，期待下個星期一晚再見。多謝我哋嘅主持，我哋委員會後會下5分鐘入。唔該。OK， 好，晚安。多謝。晚安，拜拜。多謝，拜拜。好，晚安。我見阿 Winnie 隻眼亮晶晶，我又之前又其實問咗佢嗰個黑狗記，跟住又睇過池振宇介紹啊嘛，所以點解我記得池振宇就係咁解啦。飲呢個黑枸杞柚子嘅，咁個眼咧又冇咁乾澀咯。以前要成日滴眼藥水咧，你即係嗰個叫做即係嗰啲人造眼藥水啊。而家我其實咧飲咗3個月啦嘛，我3個月都冇滴眼藥水喎。係啦，咁即係我就係啦，一路都係咁樣 keep 住飲咯，咁眼亦都冇咁乾澀咯。好多謝我阿媽，令到我認識咗營養醫學，變瘦咗，仲可以跟公司一齊去旅行。我以前咧50歲嘅時候咧，啲人就話似60歲喎；到我60歲嘅時候咧，啲人又話似50歲喎。加上呢個這樣的話，對我的幫助非常大。有一次我係問呢個情況，我同人聽就開咗我嘅，哪裡會成事啦？哪裡會這個現象？啱啱佢就問我個數就幾曬錢。暑假嘅時候啦，咁我細仔咧就患咗呢個嘅肺炎喎，但係咧就要去比賽嘅咁樣，去游水比賽。當然啦，都食住醫生嘅藥物啦、抗生素啊嗰啲啦。咁但係食抗生素，你哋都知道，大家都知道食西藥咧都好攰。咁啊，一個小朋友如果食咁多西藥咧，其實都好攰㗎啦。仲邊處會話可以游水或者係點樣樣咧？佢就都飲咗大概即係3-4包嘅仙人掌汁。咁跟住咧就蠶菇啊都有飲啦。咁就加速佢嗰個免疫能力。咁就到佢游水嗰一日咧。真係好好咯，就好精神啦，落到水啦，咁同埋都會係即係一啲都唔覺佢有病啊，即係教練都覺得佢係其實精神嘅，係啦，可以落到水嘅。咁我自己咧都係有飲仙人掌汁同埋蠶菇提升個免疫能力，因為我都唔可以即係